大家好啊，教訓啊，咁咧今日大家講咩就講講呢個股票嘅，咁咧就係點解啲人買股票咧成日都輸錢？咁咧我哋首先睇一則新聞啦，就係呢個巴菲特投資回報5萬倍，勝在不萬眾。咁咧呢則新聞係最近嘅，咁咧就巴菲特咧佢會退任呢個巴郡嘅誒總裁啦，咁咧就由另一個人接任嘅，嗰個人叫咩名咧？睇下先，就係叫做呢個阿貝爾啊。咁咧就係其實咧巴菲特咧都係我其實係學分析股票咧都係學佢嘅，某程度上，不過當然學唔到大半啦。咁咧就咁好似我都有買佢嘅書嚟睇嘅，係啦。咁咧就講呢個巴郡啦。咁咧巴郡佢咁勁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整呢個巴郡出嚟咧。咁咧就係呢個巴郡咧，嗱我哋睇翻巴郡咧就係有兩隻嘅 BRK 點 B 啦，同埋 BRK 點點 A 嘅。咁呢個睇睇呢個點 B 咧就係平啲嘅。好啦，咁咧就佢其實咧巴郡咁耐以嚟咧都係有賺冇蝕嘅，係啦。你見到呢個500幾蚊啦，而家500幾蚊啦。咁咧就係好耐之前，即係我諗係耐到唔知幾耐啦。嗱，呢個96年嗰陣係23蚊嘅，係啦。咁啊年化嘅比例咧，差唔多有十幾個 percent 嘅，係啦，即係每年嘅增長係十幾個 percent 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全部都係靠阿巴菲特咧，同埋佢嗰個拍檔咧，蒙格啦，咁芒格啦，芒格咁兩個人喺度揀股票咁買，係啦。咁咧就賺咗好多錢，係啦。咁咧我哋睇睇先呢個earning 係啦。咁就係點解巴菲特咧可以賺咁多錢？咁但係平時我哋啲散戶咧成日都蝕錢嘅，係啦。咁今條 video 就分析下呢樣嘢。咁咧就係咁，其實歸納咗咧有三個 key points 嘅。咁首先第一個 key points 咧就係咧就好似一個股票咁樣啦，一個股票咁樣，睇下先啦，求其一個股票啦。咁嗱，我哋睇熱炒概念股，求其一隻股票咁，好似呢個咩優之選咁樣，係啦，優之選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淨係睇個股價，好多人咧都淨係睇個股價咧。咁其實咧係冇分析過隻股票咯，係啦。咁就係呢個問題啦，係啦。好似呢個聽消息啊，咁聽消息咁睇完呢個84蚊，可能再睇下嗰日線圖嗰啲，咁樣喎。咁下一 part 係升定跌咧，其實真係唔知嘅喎，係啊。好似另外一隻股票咁啦，嗰隻叫做蜜雪集團啊，咁叫蜜雪冰城啦。咁之前200幾蚊升到500幾蚊，咁而家跌翻落去，咁下一 round 升定跌咧？係啦。咁其實你從個股票嗰度咧係好難知道佢升定跌，咁你一定要有分析啦，係啦。咁點樣分析嘅股票咧？就睇下呢啲公司嘅資料啦，係啦，佢業務做啲乜嘢啦，係啦。咁佢增長幾多咁樣啦？有冇增長啊？係啦，咁就睇下呢啲嘢先咯。咁你唔好淨係睇個股價啦，咁你淨係睇個股價咁，今日跌，聽日升，咁你都唔知長期係升定跌，即係同賭冇分別啦。咁咧就咁好似我上一年上一年嘅時候咧，2024年2月10號啊，咁啊一年前都分析咗一隻騰訊啦。咁嗰陣287蚊嘅，係啦。咁啊而家都升咗啲啦，升咗啲啦。騰訊而家係500蚊咁上下啦，都係有分析過嘅。咁你唔好理佢賺同蝕啦，起碼有分析過先啦，係啦。咁咧第二個問題啦，第一個問題成日輸錢就係淨係睇股價冇分析啦。咁第二個原因就係咧，當隻股票升嘅時候，即係你例如買咗10隻股票啦，
咁你咧成日都係賣出嗰啲賺錢嘅股票咯，咁保留翻啲蝕，即係你成日都係覺得賺咗嘅錢先係我嘅，係啦。咁咧就蝕咗啲我都未賣，咁我邊度算蝕啫？咁啊，即係咁樣。其實呢個 logic 上咧，其實唔係好啱喎。因為其實你隻股票好似嗱，就好似用翻呢個700為例啦。咁佢其實咧，佢如果對上咁多年啊，佢都係其實係升嘅喎。咁呢度跌，呢一月就跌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喺好早啦，可能其實我都好早買一隻，我都本身好似100蚊嗰陣買嚇，即係拆細咗之後，咁咧就其實你不斷咁揸住佢先啱，我哋唔應該升嗰陣賣咗佢係完全唔 logic 嘅喎，呢個完全合理唔合理嘅喎？你係成日都係買咗啲賺嘅股票，而係啦，咁你隻嘢幫你賺錢，咁你仲賣咗佢，其實呢個唔合理嘅，即係你諗下嗰個logic 先咯，係啦。咁咧就如果你好似蝕錢咁樣，例如你呢個700啦，即係當你好好嘅股票啦，咁佢好好股票，咁佢都有衰嘅時候喎嚇。咁你七百蚊嗰陣，如果你蝕嗰陣又唔賣，即係唔止蝕啦，咁你就其實跌到好低都可以嘅喎，係啦。咁其實咪唔 logic 咯。咁你就係大部分人輸錢就係輸喺度啦。佢就係賣咗啲識賺錢嘅股票，買咗啲股票蝕錢咧，又 keep 住喺度咯。咁呢個其實係都第二個原因咯。成日買股票成日都蝕錢嘅。咁第三個原因咧就係咧同第二個原因差唔多嘅，就係你一隻股票蝕咗啦，咁你唔止蝕啦，仲要不斷係咁溝貨喎，即係拉低個平均價喎，好似呢隻碧桂園咁樣啦嚇。你碧桂園都好出名啦，之前嚇咁有啲賣樓嚇，咁就如果你唔止蝕咧，而家變翻幾毫子咯嚇。如果之前係幾多錢啊？之前10蚊嘅係啊，10蚊你唔止蝕，不斷咁溝貨，溝，係啦，咁就會蝕啦，係啦。咁咧就講三個原因啦，點解買股票成日都輸啦？咁就係淨係睇股價啦，同埋賣咗啲蝕錢嘅，賣咗啲賺錢嘅股票，保留啲蝕錢嘅股票啦，同埋不斷咁溝貨咯，係啦。咁呢個三個原因，咁大家下次買股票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注意下啦。咁咧就都講呢個BRK 啦，即係呢個巴郡呢個公司啦。咁其實巴郡咧，我都係都有買下嘅嚇，但都有買過嘅。咁而家就冇買冇揸住啦嚇。咁就其實咧，誒、即係用呢個中國嗰個成語咧，其實可以用以逸待勞咯。即係我其實覺得買股票可以以逸待勞啦。好似你知道呢個巴菲特咧係勁嘅，咁其實你唔需要學佢嗰啲知識嘅喎，即係你唔需要學佢話點樣炒喎。你知道喺好耐之前誒買隻巴郡嘅股票，即係我哋你任何一個時間買咧，大概97年嗰陣24蚊嘅啫，係啦。你任何時間買咧，你之後都係賺錢嘅喎，係啦。即係你總之你唔需要搞咁多自己炒啊，你總之買落去咧就搞掂噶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佢係跑贏呢個S&P 咯，嚇。咁我哋撳翻呢個10年圖先啦。咁如果你同呢個 S&P 比較咧，S&P 咧係 SPY 啊，咁咧佢係會跑贏噶，係會跑贏 S&P 嘅，係啦。咁呢度係你見到係200幾個 percent 啦。咁 SPY 係17%，唔係170%啦。咁呢個股價升，但係SPY 仲有啲派息嘅，
咁我哋省略個派息咧，咁其實都係佢係跑贏 SPY 嘅，或者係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好長線嘅話咧，就其實咧仲可以買嗰個叫做納指，係啦，納指 ETF 叫做 QQQ 嘅。咁咧呢隻咧就係啦，呢個橙色線就係納指，佢係對上嗰10年咧，佢都係仲跑贏呢個巴郡添嘅。你見到呢個係300幾個 percent，咁巴郡係200幾個 percent 啦，係啦。咁佢由 QQQ 仲有息派，所以 QQQ 係跑贏咗巴郡嘅，係啦。咁總括嚟講咧，就係咧，如果你買落呢啲指數咧，咁你就可以好舒服啦，就唔使自己炒來炒去，係啦。或者你可以，如果你中意都可以炒嘅，係啦。咁就係記住點解蝕錢嘅原因啦，係啦。咁樣咧就係啦。咁呢段 video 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好，拜拜。